內地自然唔使憂溫，驅陰閃幫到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。嗱，Jenny 今日嚟到雅居樂怡龍生盛匯呢度拍一套筍盤分享俾各位觀眾嘅。咁呢套單位係119平方，高樓層做到3房2廳2衛嘅，非常之闊落個大廳，係親客一體嘅。咁我哋個主露台向西南啦，我哋個生活露台向東南嘅。咁首先跟住我鏡頭睇翻我哋廚房個位，咁我哋廚房四正正非常之好用嘅，係啊，仲有雪櫃位遺留咗啦。咁呢套單位係雅居樂個標裝交樓嘅，咁我哋個生活露台個位置都好靚嘅，向東南嘅嚇。咁呢個廚房呢係可以擴闊嘅喎，咁呢個位置可以擴出嚟嘅。如果擴出嚟呢，有朋友仔做咗呢個廚房非常之好用㗎啦嚇。咁而家呢，出翻嚟睇翻我哋個餐廳位置，呢個餐廳呢可以擺到6到8人個長方形台或者圓台都 OK 嘅。咁仲有呢個採光窗都非常之靚仔嘅喎，係向東南嘅，係綠地玻璃窗嘅。如果打開咗呢，同我哋個主露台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效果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個大廳個開間，大廳開間係做到3.8米個開間，係非常之闊落嘅一個大廳啦嚇。咁大廳都非常之好用㗎啦，佢親客一體睇上去係好闊落嘅。咁再出翻嚟睇翻我哋個主露台，係啦。咁我哋主露台呢係向西南嘅喎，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啦，同埋我哋市政用地景觀嘅，亦都望到遠處個半山中心成個別墅景，同埋我哋登賢路嘅濕地公園個景觀嘅景觀非常之開揚啦嚇。咁再入翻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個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呢，首先睇翻第一間客房。咁呢間客房大概有9個平方啦，可以擺到1.8到1.5米個大床都 OK 㗎，可以擺到大衣櫃到頂都唔係問題。係啦，咁仲有我哋個飄窗位置係贈送80公分闊個飄窗大飄窗，亦都係望我哋市政用地個虛榮景啦，同埋園林景，係啦，亦都係向西南嘅呢個方向，係啦，成間屋個方向非常之 OK 㗎。睇翻我哋公共洗手間位置啦，做到公室分離㗎嚇，都已經配套好晒，有浴室個區域啦、洗手盆啦同埋馬桶嘅位置㗎嚇。咁再入嚟睇翻我哋第二間客房，咁呢間客房稍微細少少，大概係7個平方啦，可以擺到1.2米或者1.5米個房間都 OK 嘅。咁呢個位亦都可以擺到衣櫃位㗎嚇。咁仲有呢，望出去我哋呢個大飄窗80公分都係贈送嘅，望出去係東南向個景啦，亦都係望我哋濕地公園同埋市政用地個好闊落個虛榮景嘅嚇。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個主人房，咁我哋主人房係套間嚟嘅喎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就係我哋主人洗手間啦，有淋浴區已經做好啦，5間都做好啦。咁洗手盆都有，就爭個馬桶，係啦。再睇翻我哋個主人房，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呢，加埋洗手間，大概有18個平方啦。咁呢個房間呢，可以擺到1.5米到1.8米個大床，3邊6床都唔係問題。係啊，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做到大衣櫃到頂啦，亦都可以擺2個床頭櫃或者梳妝櫃都 OK 嘅喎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亦都有個贈送飄窗個位。咁呢度望出去呢，有個空隙位呢，就係我哋贈送嘅面積嚟㗎啦。咁如果你買咗呢套樓呢，可以將呢個玻璃窗推出去，咁你個大飄窗就非常之大啦。係啦，向西南啦，亦都係虛榮景觀嘅望遠處嘅虛榮景觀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呢，非常之筍喎，係119平方個建築面積，業主售價係768000嘅，做到3房2廳2衛㗎。係啊，雙露台係
西南向個主露台同埋東南向個廚房露台㗎，係非常之筍嘅一套盤。如果你對呢套盤有興趣呢，就聯繫 Jenny 啦。Jenny 會為你提供一條專屬你嘅睇樓路線嘅。咁今期個節目分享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